Hello，各位觀眾朋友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《營圖策劃》，我係主持人 Samuel。唔知道大家咧有幾耐冇同你嘅另一半啦，真正靜落嚟去睇一睇日落人間、夕陽西下啦。相信咧好多嘅朋友咧，生活嘅一個時間咧都俾咗去工作啦。但係可能好多朋友唔知道嘅就係，你喺香港嘅荃灣或者係太子出發咧，坐翻呢一個直通嘅巴士啦，只需要係你翻工嘅一個時間啦，路程差唔多啦。你就可以嚟到坦洲一個你完全唔同嘅一個世界，因為咧裕豐名門呢一個樓盤咧，俾到你一種咧係非常之舒服嘅感覺。我而家咧身處咧就喺佢嘅一個園林環境當中啦嚇。今日同大家介紹嘅樓盤咧叫做裕豐名門，介紹嘅係樓，但係介紹嘅又係一種唔同嘅生活方式啦，以及你未來20到30年嘅一個幸福生活嘅一個選擇嚟嘅。裕豐名門咧，佢嘅總佔地面積啦、建築面積啦，去到係60萬平方，亦都係一個大城嚟嘅。咁佢嘅戶數咧加埋咧有成4000戶嘅，佢嘅總座樓咧31座樓，非常之多嘅一個樓宇啊。咁我哋今日嘅主角將會係28座嘅01同埋02單位，係我作為 Samuel 今日要推薦嘅一個主推單位嚟嘅。而家我哋身處呢一個位置咧，就係28座樓下嘅一個園林啦。我哋可以睇到成個園林嘅綠化率咧係做得相當之唔錯嘅。咁亦都有翻我哋所有嘅一啲配套啦，例如話我哋屋苑就已經有8個球場，其中咧有3個籃球場、4個羽毛球場，仲有一個網球場。咁呢個網球場咧，亦都係成個坦洲當中咧比較少有樓盤去做嘅。咁只有我哋裕豐名門咧，佢去做咗。咁同時佢亦都有自己嘅一個會所啦，預計咧喺11月份咧就會開業嘅啦。入邊涵蓋咗我哋嘅健身房啦、桌球室啦，仲有咧我哋嘅一個泳池咧、恆溫泳池啦，以及室外咧都仲有2個，一個成人泳池同埋 baby 嘅泳池。嗱，光聽呢啲配套嚟講嘅話，你喺香港如果有呢啲配套嘅話，價值你都起碼要過千萬啦，即係唔係叫做係過千尺嘅單位啦。但係喺呢一度呢個地方咧，唔使過千萬，亦都唔使話幾百萬。而家講緊百零萬咧，你可以喺度買到個大3房，而且仲係1000尺嘅一個單位咧。佢嘅交通配套咧非常之齊全嘅。喺我哋屋苑出發咧，直接行坦洲大道咧，翻去我哋嘅呢個人工島咧，總用時只需要係15分鐘，亦即係3個字嘅一個時間就到噶啦。咁包括隔離就有我哋嘅一個優越城，你揸車過去我哋嘅華發商都啦，或者係我哋嘅呢個環宇城啦，亦都喺10分鐘之內，完全係可以覆蓋到嘅。咁你去翻我哋嘅呢個山姆會員店啦，亦都係非常之近，大概咧你揸車咧，亦都係喺呢個10分鐘以內嘅一個車程就到啦。所以咧，你無論係翻香港又好啦，或者係去行街 shopping 又好啦，係應有盡有，非常之齊全嘅。嗱，我哋就事不宜遲，開始我哋今日嘅全新之旅，上示範單位去睇下佢嘅戶型先。咁我哋而家咧就上到嚟28座嘅實體樓啦。咁而家喺第7樓嘅一個位置，屬於2梯4伙嘅一個戶型咧。我身後嘅一個01同埋02戶型咧，係 Samuel 今日要同大家主要推薦㗎。咁首先01咧會有更加大嘅驚喜，我哋鏡頭唔俾睇先，我哋睇02。咁02呢一個戶型咧，其實你話佢方正咧，但係又唔算方正，但係佢嘅實用率好高。佢嘅客廳咧，佢係有呢個3.8米嘅一個客廳㗎啦嚇，非常之長身型嘅。咁我哋喺呢一個空間一入嚟，入戶門，我哋一眼就睇到成個客廳貫穿到我哋餐廳嘅呢一個部分咧，係咪我覺得好長身啊？咁皆因得益於咧，佢喺呢一個露台做咗個風窗嘅設計咧，延伸咗出去咧，顯得成個空間非常之大氣通透嘅，以及咧佢而家嘅採光度亦都係非常之靚仔。咁我同大家講，佢呢一個客廳同埋餐廳呢一個位置咧，平方數咧都去到接近有35個平方，亦即係講緊接近400尺。400尺咩概念啊？喺香港你可能即係叫做係一間房嘅一個價錢，你可以換嚟400尺一個客廳咁大嘅空間。你買嘅係樓，買嘅係生活嘅品質啊！咁我哋而家嚟
睇睇廚房嘅位置，咁佢因為佢係做咗呢個示範嘅創意單位嚇，佢唔係實際嘅交付標準。咁我哋陣間我哋上埋去上邊，再俾交付標準俾大家去睇睇。嗱，咁佢嘅呢個廚房位置咧，如果係大家經常睇視頻咧，我諗大家可能睇得出佢呢邊咧會有牆體嘅。咁我哋而家咧佢嘅一個設計做 L 型嘅一個設計咧，呢邊有一個大嘅落地窗啦。佢保證咗一定嘅一個採光度。呢一邊餐廳嘅位置，佢就改造呢個長形嘅一個餐台位，延伸好似類似吧台咁樣啦。咁但係有一樣嘢咧，佢呢個係不可避免嘅，有個牆嚇，有一個牆身喺一度嘅。咁所以佢只能按照咁樣去設計翻。我 Samuel 咧會比較中意呢一個戶型，因為係呢一個02嘅呢一種設計。陣間01你仲會中意㗎，我哋先講埋呢一邊先。出嚟呢個露台去同大家去講翻，因為呢度有啲嘢要同大家講講。攝影師可以過嚟。嗱，我哋睇下正前方佢嘅樓間距咧，因為裕豐名門咧樓間距會有少少逼夾，有啲類似握手樓咁樣，即係我哋要中肯咁樣去對待佢呢一樣嘢。所以咧 Samuel 唔建議大家去揀一啲高嘅樓層啦。咁因為低樓層咧，好似而家喺7樓啦，咁佢望花園咧，反而係更加舒服翻少少咯。呢度咧就會有少少遺憾嘅一樣嘢喺呢一個位置啦。係啦，咁我哋睇翻我哋一個正區，正區呢一邊咧，佢嘅戶型咧好方正，好舒服嘅。咁我哋嘅呢一間房可以睇到，第一間係作為一個客房，遺憾嘅係飄窗台唔可以駁，但係唔緊要，你都可以喺呢一度咧，到時候咧鋪個我哋嘅一個毯啦，或者係我哋嘅一啲訂製一張墊喺度擺住啦。平時咪坐喺窗台度睇下書咯，係嘛？咁咪睇下星星咯，咁都 OK 嘅。洗手間食呢個位置咧，空間咧其實係好好噶啦。你唔同你香港嘅嗰啲洗手間咧，就係叫做係有得用就 OK 啦。但係呢一邊咧就品質上邊咧會有所提高好多啦。鏡頭往呢邊，往呢邊嚟到我啱先咧兒童房呢一個空間，我講真係，我啱先好中意呢一個。即係叫做顏色嘅搭配，因為我而家瞓緊嘅嗰張牀咧就係粉紅色嘅床單，咁跟住床嗰個枕頭咧就係紫色嘅，咁啱好我睇到呢樣嘢，我以為咧係我入咗我間房咁樣，咁跟住咧前面又有兩對鞋仔啦，人咧最驚嘅就係呢樣嘢啦，屋企有兩個孭書包嘅，咁呢邊咧係做咗呢個定製嘅呢啲衣櫃啦嚇，咁但係實際上交付標準冇，但係我按照咁樣嘅一個設計，呢一個寫字台我好中意。呢個如果係呢一個房間咧，放喺我嘅房間咧，我基本上可以唔使出門嘅咧。主人房咧呢一個位置好大，真係107個方咋，即係咁多位朋友都有107平方做佢呢一個大3房嘅一個設計，顯得係生活品質係一定係好舒服噶啦，唔使問噶啦。咁你好似，sorry 咁你好似而家嘅呢一個戶型啦。總價嚟講嘅話咧，其實唔算好貴，因為係135萬左右啦，135萬有交易。咁具體睇樓層嘅一個高低。咁同時咧，佢嘅一個首期咧，亦都係21萬，跟住每個月月供咧就係4800蚊到啦，就按照30年咁樣一個月供嚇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睇睇最靚嘅呢個戶型，因為點解有區別咧？我要放喺第2講咧01大家留意睇下呢一個戶型圖先。戶型圖可能睇唔出乜嘢，我哋直接入嚟啦。佢同02嘅一個戶型區別咧，區別係呢一個廚房位。同樣107方，大家有冇感覺到佢呢個廚房好誇張？咁皆因佢呢邊咧係會有翻個生活嘅露台。正常咧，我哋喺呢邊入嘅。有個露台咁樣轉過嚟，咁佢咧就連呢個露台咧，就會幫大家去 book 做咗呢一個超級大嘅廚房，哇，好誇張，好舒服，我都唔知應該係點樣去形容呢個廚房啦，反正就係靚字咯。但係咧，我哋陣間睇實體交標嘅時候咧，你就會知好多嘢。整體咧，佢採用咗係日式嘅一個裝修嘅風格，
咁我哋一啲暖色調搭配起身啦，佢營造出嚟嘅一啲溫馨感咧係好正㗎。咁尤其是啦喺呢一個風窗延伸咗出嚟呢一個位置，咁我哋可以想像到我哋翻咗嚟大陸生活，日頭嘅話咧，我朝早起身我就去翻園林嘅泳池啦，或者去室內嘅泳池啦，游個水。下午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去翻珠海，咁我哋去食個精緻嘅下午茶啦，或者係我哋去邊度行下 shopping 啊。到咗夜晚就喺呢一個位置，我哋就抬頭望星星，我哋就睇星星。咁你翻嚟，你同香港你生活嘅節奏啊，兩種嘅感覺係完全唔同噶嘛。咁我哋嚟翻呢邊呢間房咁就做客房去使用嘅。改造嘅空間咧，大家睇下呢邊咧，亦都係有咗我哋嘅一個改造嘅一個空間啦。咁我哋咧就睇下呢一個戶型嘅一個佈局，大家可以睇翻嘅。嗱，佢呢個兒童房同啱先嗰個兒童房嘅一個設計 design 咧，其實都係一樣咁樣去佈置。我認為咁樣做得係好舒服。同時咧，如果你係真係瞓喺呢一個位置嘅話咧，你一定有安全感。你信唔信啊？咁我瞓喺度啦，我有時候平時我手機咧，我就直接擺喺度瞓覺。有幾耐冇瞓過自然醒啦？咁多位老友喺呢一度，可能叫醒你嘅唔係鬧鐘啊。大家有冇覺得而家係好安靜嘅咧？其實出邊咧會有啲噪音，因為佢靠馬路啊嘛。但係呢一度咧，你關咗窗之後咧，發覺好安靜。佢呢種日系嘅一個裝修啦，暖色嘅搭配比較簡約啲，奶油風咯，叫做係嘛？咁我哋你睇下呢啲2米嘅大床，三邊落床位，做埋啲到頂嘅一啲衣櫃啊，仲有呢邊其實係可以放 sofa 嘅，或者係我哋做翻個梳妝台左青龍右白虎，青龍過堂一路出翻嚟，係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01戶型同02戶型咧。就去做翻對比嘅話咧，咁就一個順左手，一個順右手之餘嘅話，我哋嘅一個01戶型咧，仲係多咗呢一個接近20個方啦。但係咧，佢要貴翻我哋02戶型嘅10萬蚊到啦，貴10萬蚊左右。咁如果你係過嚟睇樓啦，或者係點樣？如果你屏幕前嘅觀眾啦，你睇完之後，你會覺得點揀咧？呢一個你會揀呢一邊咧，即係大咗呢度咯。呢個位置又大咗咯，會多咗10萬蚊咯。咁你覺得值唔值咧？咁 Samuel 嚟講嘅話咧，我一定會揀貴10萬蚊嘅，因為我覺得佢大，我中意佢大。好啦，咁我哋就事不宜遲，上翻去我哋嘅實地，就嗰個叫做交樓嘅標準俾大家去睇下佢嘅交付係點樣嘅。同樣咧係28座，咁我哋而家上到18樓嘅一個示範單位。嗱，先睇翻我哋啱先講嘅好靚嘅01戶型先。一入到嚟咧，記唔記得啱先睇嗰個戶型嘅格局啊？咁佢呢邊咧廚房咧就係入咗嚟呢一邊啦。其實咧啱先嘅餐廳嘅位置咧喺呢一個位置嘅，咁佢延伸咧做到呢一度，連埋個露台，即係叫做係露台個位，全部咧都已經係做咗廚房啦。咁所以變到佢好大。咁呢一邊咧就係有一個露台嘅位置，洗衣機啊、洗衣晾曬啊，可以喺呢一個地方去進行噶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又出翻去睇下佢嘅一個交付嘅標準情況。咁我哋嘅冇咗軟裝啦，退咗牆之後啦，我哋去睇實際上你交樓嘅情況咧，就係而家啲乳膠牆漆啦，同埋我哋嘅一個瓷磚啦。再出嚟咧就係冇咗呢個風窗，咁要自己封嘅。呢個咧就推開門係啦，係咁樣嘅一個交付嘅標準。咁啱先亦都係講到咗我哋嘅呢個價錢啦，首期啦，21萬到。咁但係呢一個價咧就會比隔離嘅02嘅嗰個02嘅嗰個戶型咧會貴10萬就齋呢一個戶型。咁我哋又再睇埋02嘅戶型係點樣？喺呢一邊。有唔同啦嘛，係嘛？啱先嗰度咧有類似我哋做咗開放式咁樣，呢度有個柱位嘅，咁佢延伸咗一個好長嘅長條形出嚟嘅一個餐台位，但係佢而家咧就改造咧就交付嘅標準咧就變做咗我哋嘅 L 字形啦，再加埋個雪櫃位喺呢一度收埋喺呢一個位置，雪櫃嘅一個位置係啦。咁
咁就會有翻我哋嘅一個生活嘅一個露台變成咗喺呢一邊。佢嘅一個區別咧，就喺呢一個位置啦。咁嚟到做翻個總結結尾俾大家先。首先點解要推薦裕豐名門？一定係佢嘅性價比高啦。你睇咗以上邊，如果你睇到呢一度嘅情況下咧，我相信你已經對裕豐名門係有興趣㗎啦。因為你都睇咗，應該呢度要去到10幾20分鐘啦。咁所以佢嘅性價比高，係成個坦洲嚟講，佢嘅戶型咧得房率係最高嘅就係裕豐名門啦。咁同時佢嘅戶型設計上邊咧，佢嘅一啲實用啦，同埋佢嘅一啲佈局啦，係方方正正嘅，比較好用，咁亦都係比較傳統嘅一啲質素，贈送嘅一個面積咧又多啦。咁同時咧，佢享受嘅一啲配套啦，叫做係我哋用坦洲嘅價係買，享受到珠海嘅生活品質，享受到珠海嘅一個配套。喺呢度翻關口亦都只需要15分鐘。咁你隔離係優越城，樓下又有商業。去翻我哋嘅三寶會員店、華發商都、環宇城呢啲周邊嘅情況下咧，都係10分鐘以內嘅一個路程。而家講緊喺你用香港一層一個房間嘅錢買呢一個單位，我覺得係換一種生活嘅方式咯，唔係話呢個樓係點樣咯。係啦，咁我就介紹到呢度啦。咁希望大家亦都可以透過視頻了解到更多嘅一啲優質嘅一個筍盤啦。接落嚟咧，我會係通過係幾集嘅一個方式啦，去深度拆解裕豐名門呢個樓盤，同埋佢周邊啲食肆夜景啦，各方面咧入住率啦。咁我哋咧記得訂閱關注翻Samuel嘅一個帳號啦。我哋就下期再見咯喎。今期嘅視頻咧就到呢度，拜拜。